羅馬嘅街道同佢最標誌性嘅教堂喺名為《羅馬的七座聖堂》嘅展覽入面變得栩栩如生。今次係一次透過莫奇奧尼攝影作品捕捉到嘅聖年旅程。展覽喺梵蒂岡博物館舉行，旨在呈現兩條路徑、聖年以及一條穿越羅馬七座最著名聖堂嘅行程。你會喺展覽度睇到7個部分，每一個展示其中一座聖堂。朝聖之旅從聖伯多祿大殿，基督宗教嘅心臟開始，跟住落嚟係場外聖保祿大殿，然後到所有最主要嘅大殿。首先，羅馬嘅主教座堂聖若望拉特朗大殿位於東部，亦都係第一座以及最重要嘅大殿。到3座次級聖殿，即係耶路撒冷聖十字大殿、場外聖魯寧座大殿以及場外聖巴索大殿。行程喺聖母敬禮極佳嘅中心聖母大殿結束。展覽嘗試將參觀者帶到攝影嘅起源，因為呢啲朝聖嘅圖像係以負片嘅形式展現。呢個係一次真實嘅攝影之旅，呢啲歷史圖片真係具有感染力、獨特並且有啟發性。而透過非常大膽嘅構圖，或者對細節同人們一絲不苟嘅注意，帶出咗情感。佢哋邀請我哋進入咗呢啲聖堂，即使只係虛擬㗎，或者佢哋亦都推動我哋帶住一啲好奇心，親自重返呢度。透過今次展覽，羅馬以獨特嘅視角觀察聖年嘅朝聖活動，並向意大利歷史上其中一位最重要嘅攝影師莫奇奧尼嘅作品致敬。